嘢先啊！呢條片咧冇女嘅，冇女嘅，冇女嘅啊！重要嘅嘢要講3次啊！即係呢條片咧係講呢個跳舞版嘅進化嘅 Dance Step Evolution 啦，係好嚴肅啊，好學術嘅研究嚟噶。俾個 title 上面嗰啲女呃咗入嚟嘅話咧咁其實基本上你可以上一頁咁出翻去啦。趕客嘅開場白講完啦，咁好各位大家好，我係莫師咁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動畫辦公坊。原本咧我就係想講呢個 Lanyards 嘅 Tony Dancer 嘅，咁即係呢一塊板好得意嘅，有好多嘢可以 bring up 嘅。咁但係如果淨講一塊板咧，我又好似miss 咗 big picture 咁，所以咧我就一次過將我所識嗰啲咧就攞晒出嚟講啦。滑板嘅其中一種啦，咁浪於花山全場佢冇電啦，冇啦就係跳舞板啦。大部分嘅人見到嘅跳舞板係點嘅咧？就係一塊幾長嘅滑板上邊咧，即係有啲女喺上邊跳嚟跳去、扭下咁樣嘅。1、2年咧都好多呢啲片啦，喺嗰啲咩 Facebook YouTube 嗰度嘅女仔着短裙喺個板上邊左轉右轉嗰啲咧，咁大部分嘅咧都會係呢個跳舞板嚟嘅。講完啲 superficial 啲嘅嘢之外咧，我哋都係講翻啲 technical 啲嘅嘢啦。最頂呢塊咧就係 street depth 嚟㗎。咁你會見到一般嘅跳舞板咧全部咧都比呢個 street depth 長好多。street depth 就32寸左右啦。咁跳舞板咧40樓上啦。咁個相差咧都起碼有8寸以上啦。street depth 咧大部分嘅人都係踩8左右啦。咁我踩闊啲就8.5啦。咁一般嘅跳舞板咧，佢係會好似長板咁攞到最盡嘅，咁大概10寸啦，9.5 10寸咧，基本上咧就非常之咁 common 㗎啦。由於個 wheelbase 好長啦，佢就會用呢個RKP trucks 嘅，top mount 嘅多啦，drop through 都有嘅，碌啦基本上就60起跳，視乎你個路面啦，我見60至70啦，都係一個common 嘅選擇嚟嘅。跳舞板嘅長度咧，同 wheelbase 咧，亦都會比一般嘅長板長少少啦。因為咧，你喺上邊咧，個人咧係不停咁樣移動嘅。常見嘅 tricks cross step Peter Pan 嗰啲咧，你個人咧係喺上邊行嚟行去pirouette 喺上面轉彎嗰啲咁樣嘅。wheelbase 長啲咧，咁塊板嘅穩定性高啲，咁你個人冇咁容易碌落嚟啦。如果你喺上邊行咧，你做個 cross step 要行3步㗎嘛，即係就算你個人幾矮都好啦，行3步咧，始終都會係有翻咁上下距離嘅。咁所以你個 walking platform 咧要夠大啦，因為咧你只可以喺呢個wheelbase 裏邊行嘅。如果你行出個 wheelbase 外邊咧，你基本上咧就板頭落地咧，塊板就停撲彈起咁樣㗎啦。塊板嘅彈性會比較大，首先佢比較長身啦，咁作咧你會比較需要用到嗰個彈性嘅。板嘅彈性高啲咧，你就會比較容易用得翻嗰個力啦。即係如果塊板好似鐵板咁硬嘅話，你俾唔翻你嘅話咧，你有時會好難做第二個動作嘅。跳舞板有咁大個 platform 彈性又好，咁點解佢唔可以取代呢個長板咧？轉彎嘅靈活性會比較差，咁同埋佢唔可以落山嘅，因為個彈性太大係嘛。你塊板有翻咁上下長，你塊板用嘅物料咧就自然會比較多啦。多啲物料就代表咩重啲咯。大部分嘅女仔嗰個握力臂力都冇男仔咁好噶嘛。咁所以塊板越大，對於佢哋嚟講呢個手上半身嘅負擔咧就越大㗎啦。到時咧就會係板踩人，唔係人踩板嘅。初入門踩板嗰陣時咧，我見嘅跳舞板咧。有啲係非常之長喎，龍船咁長喎，即係我呢度都有啲嘅。咁最低呢塊Loaded Bangor，咁我俾翻啲圖大家睇下，你會見到咧，佢喺咁多塊板裏邊咧最長嘅。哇！嗰陣時寄翻嚟咧係好麻煩嘅，基本係同嗰個運輸公司炒大鑊咁滯話寄唔到嗰啲。除咗 Bangor 之外咧 ，Loader 咧亦都出咗一塊更長嘅板嘅，就係 Loaded Dancer 嘅。我就未見過啦，喺網上邊有嘅，超級貴啊，超級長啦，亦都超級貴啦。我相信最大嘅問題係個重量同埋運輸啦。咁其實即係喺外國咧，好多人咧係即係唔係淨係踩一種板嘅，踩即係幾種板嘅，即係我最中意嘅牌子Lanyards啦，佢係會試好多用途嘅板，即係好 versatile 嘅板嘅。
佢哋對於呢個跳舞板嘅研究咧，就係縮短佢同埋減輕佢。跳舞板會本身係應該追求一個大啲嘅 platform， 穩定啲嘅wheelbase 嘛。咁點解佢反而會將呢塊板縮細佢咧？既然大部分踩跳舞板嘅都係女性嘅話，咁你睇翻啲數據啦，呢個 normal distribution， 一般嘅女性係會比男性矮同埋輕，咁所以咧佢哋個臂力亦都比較差嘅，咁但係步幅咧亦都相對係細嘅，咁所以啦，一塊細啲嘅跳舞板對於呢啲比較細粒嘅女性即係尤其是我哋啲亞洲嗰啲女性咁咧係會比較容易啲 handle 嘅。即係如果你俾塊 Stratus 俾塊 Bangor 佢咧，哇慘咯！我一個大男人我都係覺得喂問水水我用 Bangor 嚟做 aerial flip， 喂你揸着佢個重心位咧，哇塊板咧係重到托唔起嘅。我啲壓力我啲臂力已經唔算差㗎啦，咁咧我都要甩手嘅，咁所以啦一般嘅女仔咧必定 handle 唔到。即係如果你一路睇開咩 YouTube 上邊嗰啲 dance sport 咧，你會見到踩呢啲大板嘅絕大部分咧都係男性嚟嘅，女性咧好少嘅，因為對於佢哋嚟講太重上面做 ground tricks 梗係冇問題啦，但係當你塊板要離地做咩 Tiger Claw 嗰啲真係唔係個個 handle 到即係你估個個都係 Natalie Porto 咩咁唔係㗎，就算你睇翻 Natalie Porto， 佢嗰啲板都唔係去到咁大塊嘛，佢嗰啲都係44左右㗎嘛。momentum 就等於 mv square 嘛，你塊板越長越闊，咁塊板自然越重㗎啦。你揈佢你轉佢所需要嘅動能咧係越大，你需要用嘅力咧係越大嘅。即係如果一個普通嘅女性用一個大啲嘅跳舞板嚟練咧，佢就會發覺開始有啲力不從心啦。年左右啦，本地少咗好多女仔踩跳舞板嘅，咁喺 YouTube 上邊嘅片咧嗰個數量咧係鋭減嘅。咁點解因為ground tricks 睇得多咧，大家都會有啲悶㗎嘛。跳舞板咧都開始會玩呢個 aerial tricks flip tricks 㗎啦。一上到呢啲咧，嗰個門檻，嗰個體力嘅門檻咧就突然間提高咗好多啦。做 flat ground tricks 梗係冇問題啦，即係你係塊板帶住個人，你個人唔需要帶板㗎嘛。咁但係當你要做多啲動作嘅時候，個碌離地flip tricks grab tricks 嘅時候咧，點解我踩開長板我都只係踩花板咧？咁係因為有啲 tricks 咧，的確係用花板係學得最快嘅，即係 ollie kick flip 嗰啲即係基本嘅滑板 tricks 咧，用呢個街板去學咧係最快嘅，因為街板係係為咗呢啲嘢嚟到特化啊嘛。咁即係如果我一開始就用跳舞板嚟到學嘅話咧，一定困難好多。花板嗰度 build 咗個 foundation 之後，再 apply 翻落去跳舞板咧，其實係會容易好多。但係如果你一開始用跳舞板嚟學咧，哇！我諗咧你磨爛塊板咧，你都未學到嘅。我相信真係好多即係本地嘅女仔咧，就棘咗喺呢個重量同埋技巧方面啦，因為佢哋一開始就踩呢個跳舞板，就反而冇呢個street deck aerial tricks 嘅 foundation 啦，嚟嚟去去都係cross step Peter Pan pirouette 咁唔得㗎嘛，即係雖則有啲都繼續嘅，咁加啲元素落去cosplay 整啲靚嘅背景音樂咁但係當你嗰啲 tricks 嚟嚟去去得嗰幾招好單調嘅時候，就會變咗純粹睇女咯。咁吸引度咧就梗係冇啲勁嘅 tricks 咁好睇㗎啦。塊板我都想講嘅就係Lotus 嘅 Mata Hari 呢塊板我未入手嘅，因為佢出嗰陣時咧都幾貴下喎。二手市場咧其實我就唔係好見到嘅，都唔係好多人放出嚟啦。即係如果有一個合理嘅價錢咧，我一定會買嘅。咁呢塊板咧其實嗰個發展方向咧，佢係好接近呢個 Tony Danza 嘅，佢係會縮短咗少少咁同埋最特別咧就係佢嗰個
kicktail，你會見到佢兩邊嘅 kicktail 咧係會好接近一塊 street deck 咁樣嘅 kicktail 嘅。咁係為咗咩啊？就係、為咗去你去做 ollie 啊、flip tricks 嗰類啦。我會話兩間大廠啊嘛 ，Loaded 同埋 Lanyards 咧，佢哋都會望到呢個跳舞板嘅進化。下一步其實咧係會慢慢同呢個 street deck 去融合嘅。佢要有呢個舞板嘅優點啦，即係有足夠嘅 platform 啦。咁但係咧，佢亦都要夠輕、夠細塊。亦都我自己覺得 Mata Hari 咧係一個比較進取嘅設計嚟嘅，都會係將來跳舞板一個好重要嘅發展方向。但係我覺得咧，市場咧未係好接受街板同埋跳舞板兩邊個受眾咧都未必好受嘅。尤其是如果你踩開跳舞板嘅，你個 kicktail 突然間咁 aggressive 嘅話咧，佢哋未必係咁習慣呢個aerial tricks 啊、flip tricks 啊咁街式嘅方向嘅。佢哋一般係慣咗喺用呢個外表啊跳舞嚟到去吸收視嘅話咧，呢個 Mata Hari 咧就絕對唔吸引嘅喎。但係你知道練街板個有樣嘢就係你會俾塊板斬腳嘅。咁跳舞板嗰啲慣咗咩着咩短裙啊、短褲啊、絲襪嗰啲練街板嘅話咧，哇！你對腳咧好有機會會花晒嘅。咁唔係個個人咧會肯付出呢個代價啦。見到之後Loaded 咧推翻呢個Tarab 2出嚟嘅，你會見到啲市場咧就唔係好接受呢個設計，咁所以咧佢要退翻一步做翻一塊即係比較我哋叫傳統啲嘅跳舞板啦，咁樣咧先比較容易令呢個市場接受嘅。咁相比嚟講啦，Lanyards 呢個 Tony Danza 咧，佢係採取咗一個即係比較傳統啲嘅設計，只係即係將個尺寸縮咗去咧，嚟到去迎合呢個女性嘅市場。咁呢樣嘢係咪性別定型咧？咁梗係唔係啦，因為大部分嘅女性即係都係會輕啲，個步幅細啲係嘛，臂力冇咁好噶嘛。咁如果塊板細啲嘅時候，即係對於佢哋做 aerial tricks 啊、做 flip tricks 咧，其實亦都會容易咗嘅。因為雖則我即係唔知佢哋即係兩間廠實際去賣咗幾多塊板啦。即係 Tony Danza 都繼續有出呢個新嘅 version，而 Mata Hari 咧暫時停產啊，好似啊。咁所以我就覺得其實呢兩間大廠其實都睇到個方向嘅，就係呢個跳舞板咧，慢慢會向呢個街板方向咧就改良。咁只不過係兩間廠採取唔同嘅市場策略咁啫。咁其實個 solution 咧都即係大家望到嘅未來咧都係一樣嘅。一般嘅街板啦，佢做 aerial tricks、flip tricks 嗰啲係相對好容易。咁但係啦，始終佢個 wheel base 係比較短啦，個 stability 低啦，塊板個板身比較窄啦，容易一腳踩咗出去啦。對於我嚟講咧，Mata Hari 係會比較吸引嘅。我會見到即係啲比較中年開始踩板嗰啲咧，佢哋係幾中意 Mata Hari 嘅，因為佢夠闊夠長啦，咁夠穩定之餘咧，亦都做到佢想做嘅 tricks 嘅。如果我用 Stratus 嚟到做分沙180咧，應該好困難，因為塊板好重啊。咁但係用 Mata Hari 或者用呢個Tony Danza 做咧，就會容易好多啦。咁啲中年嘅男性力夠力啦，但係咧隻腳咧亦都比較大嘅，有時咧比較即係我呢啲180嗰啲咧個步幅咧比較闊嘅，一轉一踩咧street deck 咧有時係偏細啦，好容易隻腳好容易飛出街啦。咁但係如果你有一塊street capability 嘅 dance board 咧，其實咧我覺得非常之正嘅。即係同埋喺網上我都見到，其實咧好多韓國嘅男性咧就非常之咁善用咧佢哋嘅跳舞板嘅。即係佢哋會攞呢個跳舞板去踩街啦，會做翻一般花板嗰啲招式啦，當佢一塊即係稍大嘅 longboard 咁踩嘅。哇！我覺得即係佢哋係玩得出神入化，我覺得係好犀利嘅。即係如果你問我，即係香港嘅女仔做唔做到咁嘅程度啦，我覺得一定做唔到啊！即係因為咧，佢哋咧冇咁嘅體力之餘咧，佢哋個 riding style 亦都係即係相差好遠咯。即係我就未見過，即係本地女仔咧，即係
好行咁樣操佢塊板嘅，即係我都唔排除咧有本地嘅女仔可以做得到嗰啲嘢，咁但係我相信咧都所要下嘅苦功啊，所需要時間咧就一定會比一般嘅人多咯。好啦，今次就係咁多啦，咁跳舞板嘅進化Dance Step Evolution 啦，嚟緊咧跳舞板咧都係會向呢個微型化街式化咁樣去進發㗎啦。暫時市面上咧，即係我就只係見到呢個 Tony Dancer 啦，同埋呢個 Mata Hari 咧係比較接近你呢個方向嘅啫。咁但係咧一個就進取過頭啊，一個咧就唔係好夠進取啦。咁即係嚟緊仲會唔會有啲咩好驚人嘅新設計出嚟咧？我好期待啊！好啦，今次就係咁多先。下次仲有啲咩特別有趣嘅話題咧，我都係會攞出嚟同大家傾傾嘅。我係麥斯，下條片再見。